心靈的旅程有溫暖的光芒，那是我真心的向往，如同璀璨的星光。耶穌向民眾講完呢一啲說話之後，就去咗葛法翁啦。有一個百夫長，佢所喜愛嘅僕人重病要死啦。佢聽講過耶穌嘅事，就打發咗猶太人幾個嘅長老去耶穌嗰度，求佢嚟醫治自己嘅僕人。佢哋到咗耶穌嗰度，就懇切求佢咁樣講啦，佢堪當你為佢做呢啲事㗎，因為佢愛護我哋嘅民族，又為我哋建築咗會堂。耶穌就同佢哋去咗啦。當佢嚟到佢屋企冇幾遠嘅時候，百夫長就打發朋友向佢咁話：主啊，不必勞駕你啦，因為我受唔起你到我舍下你。因為呢個原因，我亦都認為我唔堪當親自到你嘅跟前嚟，只係請你講一句說話，我嘅僕人就一定會好返啦。因為我雖然係受派喺人權下，但係喺我下邊亦都有士兵。我對呢一個講你去，佢就去；我對嗰個講你嚟，佢就嚟；對我嘅奴僕講你做呢個，佢就做啦。耶穌一聽呢一番說話，就佩服佢，就轉身向跟隨自己嘅群眾咁話：我同你哋講，連喺以色列，我都未曾見過咁大嘅信德。被派去嘅人都返到屋企裏面，見到嗰個僕人都已經好返啦。聖經注釋：呢一個百夫長所建嘅會堂，大概就係耶穌講道理顯奇蹟嘅會堂。